Hello， 歡迎嚟到煮飯單位。今日同大家整一個抹茶梳芙梨 pancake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煮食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首先就整咗個麵糊先，將奶、原味乳酪加落個碗度，之後將呢個麵粉同埋抹茶粉過篩加落去。再加埋蛋黃同埋梳打粉，將啲材料攪勻，之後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邊先。之後就準備另一隻大碗打蛋白霜，糖會分3次去落嘅。中途呢會落埋檸檬汁，令到個蛋白霜容易啲打起。咁就將個蛋白霜打到企身呢就可以噶啦。之後就將蛋白霜分3次加落個麵糊嗰度，用一個輕手嘅力度將嗰個麵糊同埋蛋白霜撈勻，記住唔好好快咁攪喎，如果唔係蛋白霜啲空氣就會走晒噶啦。攪勻咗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可以準備煎個 pancake 啦。首先喺平底鑊上面加啲油，用廚房紙掃勻，開個細火。今次呢，我就用咗呢個雪糕筆去筆嗰啲麵糊，如果冇嘅話呢，都可以用大嘅匙羹筆都可以㗎。之後就可以喺側邊加少少水，防止佢太乾，跟住就冚蓋焗大概4分鐘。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反轉，再喺兩邊加少少水，冚蓋再焗多大概4分鐘，之後就完成㗎啦。如果你中意睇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、Instagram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